Hello，我係 DKKI。咁今次我又有一個 topic 咧，就因為有啲長啊，所以就懶得寫出嚟啦。其實都唔係懶得寫，因為寫仲反而容易啲。但因為有啲長，我就覺得寫出嚟冇人睇嘅，咁我就將佢又拍成咗一條片啦。咁就係關於喺幾個月前咧，就同Threads 同啲朋友就講起呢一樣嘢。我唔知大家點叫佢，就係喺一個平地上面無啦啦有啲石屎墩咁樣，就令到呢個空間唔俾人聚集，唔俾人喺上面休息嘅地方。咁呢樣嘢佢有個名嘅，叫做敵意建築啊 ，hostile architecture 係啦。咁我就想講呢樣嘢點解拖咗幾個月咧？就因為我特登要翻去我細個嘅生活嘅地方啊。咁我就係因為我曾經係從無到有咁樣見到呢一個石屎墩出現嘅。咁我就想講翻下呢件事啊。咁我就今日啱啱就翻咗去睇啊。但係原來佢已經冇咗啦，即係我從佢係一個平地乜都冇嘅時候，見到佢出現咗石屎墩，跟住呢一刻咧，嗰個石屎墩都已經冇咗，佢變咗另外啲嘢啦。又呢個係我中學時代嘅一個其中一條翻屋企嘅路嚟嘅，即係其中一條咧就我唔一定要行呢條路咁嘅意思啦。咁就呢個位咧本身咧就係一個樓梯底，嗰個樓梯係比而家係大啲嘅，嗰個樓梯底嗰個 area 係cover 得多啲嘅。即係佢落雨同埋天曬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幾舒服嘅位嘅其實。咁嗰個位咧就長期係俾一啲人咧係喺嗰度賭錢啊，就大概係可能2個到4個人咁樣喺度賭錢。佢哋就好係南亞裔嘅一啲男人咯。咁佢哋就 hold 一個氈喺度，就喺度賭錢嘅。我當時印象好深刻嘅，因為我覺得好似好舒服咁呢個位咁。咁佢哋喺度賭錢啊，但係完全係唔影響啊，即係啲人係行嚟行去啊咁樣。咁佢哋就喺嗰個陰影嗰個位嗰度，即係其實都係因為太陽太曬啊、太熱啊，有時落雨啊，咁佢哋就喺個陰影位嗰度鋪張氈喺度賭錢咁啦。咁但係發展到後來咧，呢個位咧就越嚟越多人聚集賭錢啊。嗰啲人係會好搞笑，喺度排隊咯，即係佢入邊有人喺度賭緊，咁佢就排隊，佢就喺度行企喺度等幾時到我自己啊咁樣。咁就搞到即係如果放學經過嘅時候咧，跟住嗰啲人好得閒喺度行企喺度等，因為當其時又唔係幾玩電話嘅，即係我20幾年前我哋嗰個年代咧，上網係要翻屋企喺嗰個 keyboard 嗰度對住部電腦咁樣同人傾偈係咁樣，就唔會用嗰部電話。跟住佢就咁樣對住我笑下，即係好友善咁笑下。但係就對於一個中學生，一個女嘅中學生嚟講咧，就唔係幾想有人咁樣對住我咁樣笑。咁所以我就少咗行嗰條路啦。但係都唔係唔行啊，即係因為其實好安全嘅，係一個大馬路嚟嘅，只不過因為佢即係咁啱就係一個唔係幾多人會行嘅路啦。咁突然間我又有一日放學經過咧，就發現冇咗賭錢嘅人又變咗呢一個石屎墩啊，就係呢個敵意建築啦，冇晒人啦，即係成嗰個位啊，本身有啲人喺度聚集嘅，係好友善嘅，好平靜咁樣一班人喺度聚集嘅，冇晒嗰啲人，因為你個石屎墩趕走咗佢哋啦。咁我又講解下關於敵意建築係可以係有唔同嘅形態嘅。咁就其實佢好似一個 spectrum 啊，即係一個光譜啊啦。如果我整到嘅話就畫喺度。咁就有一啲係石屎墩咧，係我擺呢邊。石屎墩就係最實體啊，最 tangible 一個好巨型嘅巨物，一個物理存在嘅係一個石屎墩啦。同埋佢係冇得翻轉頭嘅，即係又冇可能冇得翻轉頭，即係好難啊！一個人啊，如果政府起咗一個石屎墩，起咗堆石屎墩喺度咧，你作為一個普通人，你係搬唔走佢嘅，佢係種咗落個地下嗰度，搬唔走佢。同埋就係冇呢個人嘅嗰個 element 喺度，即係唔會話有個保安喺度，係冇嘅直情，因為石屎墩就已經係全部嘅驅逐咗噶啦，就算你係permitted，即係你係允許喺呢度嘅，但係佢都係冇咗呢個地方。咁呢個係最極端嘅做法，石屎墩。咁其實就我哋向光譜行少少咧，就係仲有一啲就係比較濕圖啲嘅做法，就係好似有個例子就係西九龍中心嘅凳啊，即係我諗唔知聽緊嘅有幾多人去過西九龍中心嘅 food court 嘅凳咧，係斜嘅喎，佢同埋佢斜得嚟，佢下邊唔會有個位俾你頂住腳，係坐唔耐嘅一個設計嚟嘅。同埋咧，我見上網啲人就話
佢嗰啲凳本身係平嘅，我見上面有分享過，本身係平嘅，坐得 OK，即係佢好窄，已經好窄，都已經坐得唔係幾舒服。但後尾就一路係又斜咗少少，變咗咁樣啦。咁就已經有少少唔舒服啦。跟住就 Oh my god！即係食完嘢就走咁。跟住再遲啲咧，佢又再斜啲喎。跟住啲人話係有3個 version，而家係再斜啲嘅 version。係啦，咁呢個都係敵意見咗嘅其中一樣嘅，就係佢就係唔想，即係就係你要你係要用係特別去好留意啊，去特別去俾一啲多餘嘅精力啦，去支撐自己咁坐喺度。同埋呢個地方神奇咧，同埋咧佢係好唔 baby friendly 嘅，因為我帶個小朋友去咧，生啲矮嘅人啊，即係我小朋友，我唔係生矮嘅，係小朋友係坐唔到呢個凳，因為佢會跣落去，佢冇一個俾你搭住隻腳嘅位啊，佢坐一個斜嘅凳，個小朋友個腳唔夠長就會跣咗落去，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驅逐小朋友嘅位嚟嘅。好，咁仲有一啲就係即係好多人講呢個就係嗰啲唔俾人瞓覺叫 anti-sleep chair， 就係有好多唔同形態嘅，咁嘅比喻就係咁啦。其實有啲就係設計到好靚嘅，咁佢係作為一個坐嘅凳，佢係冇問題嘅，但係佢係唔俾人瞓低咯，即係就怕有啲 homeless 喺度聚集，係啦，即係呢個都係一種形態。呢個就其實如果喺香港嘅公共空間見到嘅凳，十有八九都係唔俾人瞓覺嘅。即係我哋好熟悉呢件事嘅，因為熟悉到咧，你唔記得咗公共空間係可以有瞓覺呢個 option 咁樣。好啦，咁仲有一啲係比較 soft 啲嘅手段啦，就係咧可以 on off 嘅，可以開同埋熄。即係如果係你可以允許一啲人入嚟，就係唔俾一啲人入嚟，係啦。咁通常呢啲係嘅私人地方，咁就我覺得比較soft。入邊比較唔 soft 嘅，我會揀係一個音樂啊，呢個就係古典音樂，竟然係會係播古典音樂咧，都係一個驅逐人嘅一個手段嚟嘅。咁就我係啊，咁見過有人講就係因為古典音樂原來佢係有一個階級嘅 marker 嚟嘅，即係你喺一個地方播古典音樂咧，會令一啲佢自己覺得自己社會階級比較低嘅人咧，就會覺得呢個唔係屬於我嘅地方啊。咁所以係啦，播古典音樂就去驅逐咗一啲人。但係因為佢係可以熄嘅，即係隨時你撳個掣就可以熄啦。只不過你嘅耳仔唔熄得啊，所以你都係被逼聽啊。所以我就將佢擺咗呢個位。咁仲有最 soft 嘅辦法咧，就係呢個係喺英國啊，好 common 嘅。不過而家唔知仲有冇啦，咁都上網見到。咁就話係嗰啲嗰啲 night club 咁嘅地方啊，即係一啲比較可能有同黨聚集嘅地方啦。佢哋會用唔同嘅光啊，個燈光啊，就比如話會用粉紅色嘅燈光咧，因為佢哋話個理論就係粉紅色嘅燈光咧會特別咁樣令佢哋嗰啲暗瘡好明顯咧，會照到個人好醜怪。咁第二樣就係有藍色、綠色嘅燈光，因為佢哋就會照到個人咧，會睇唔到自己嗰個靜脈啊。我都唔係幾睇到嘅，不過呢家咁就令到佢哋冇得係注射毒品啦。即係，但係呢個係比較英國獨有嘅問題啊，就係嗰啲同黨嘅問題係啊。好啦，咁第二件中呢 part 係啦，大概就係有呢啲啦。咁跟住我就想跳翻去之前我講嘅就係我睇住佢出現嘅喺我放學其中一條路嘅呢個石屎凳咧，咁多咗呢樣嘢之後咧，係咪就會令到個環境啊，呢個公共空間嘅環境係咪有改善咗咧？咁我想講絕對唔係嘅，因為佢多咗呢一個石屎凳之後，就真係冇人喺度賭錢嘅。但係咧，因為本身呢條路咧係比較人少，佢直情係冇咗人啊，冇咗人賭錢，直情係冇咗人呢個 element 啊。咁佢就變成咗一條就係俾一啲冇乜公德心嘅人放狗嘅地方啊，所以你可以想象到嘅就係經過到好臭啊，有啲嗰啲狗嘅排泄物嘅味啊，同埋我懷疑有啲係人嘅排泄物嚟嘅，係啦，咁就反而又變咗個好污糟嘅地方咯，係啦，咁嗱呢個有啲搞笑，因為我啱啱我今日去嘅時候咧，我發現咧。佢改建咗呢個地方，咁首先就佢加咗一個就 barrier free access 啊，即係加咗 lift 啊咁嗰啲嘢。咁佢嗰個樓梯底咧，佢做到有啲矮，同埋就擺咗啲工程物料喺度，即係
唔知點解會咁樣，唔知係邊個。但係最搞笑嘅地方係咧，佢竟然真係變咗一個 official 嘅狗廁所，真係好搞笑啊！成件事係，我就見到喺度笑。咁啊，同埋就係official 嘅狗廁所，但係佢擺喺後邊嘅，即係唔係對住條街嘅，即係你經過係冇乜味嘅，我覺得。同埋就係變咗一個食煙嘅地方，啲人即係我去都有見到人喺度食煙啊，即係我覺得就係幾陰公嘅事啊！如果喺個舊廁所隔離食煙，好咁，所以呢度就係引申到我就第二樣，我想講係咪第二樣咧？即係反正我想講呢樣嘢咧，就係其實人啊喺一個公共空間入邊咧，你唔應該，因為人呢個 element 咧，其實佢係應該係視線啊。Urban Planning 入邊有本好出名嘅書啦，就係James Jacob 佢就講佢喺度批評啊，當其時因為係美國嗰個城市化好快咁啊，嗰啲近郊嘅地方就好即係為咗sustain 嗰個城市嘅發展，就喺度好自發咁樣發展，就變到好立亂啊咁樣，跟住又嗰個市中心又要喺度重建啦，跟住又嗰啲人又諗到佢我要好規劃啊咁樣，佢就跟住 James Jacob 就喺度講話我哋應該參考翻一啲社區啊，一啲好 organic 嘅社區點樣自然咁樣出現，我哋應該參考翻佢。咁佢就提到一樣嘢咧，就係人啊呢個 element 啊，其實係視線啊，就係係啦，即係喺一個公共空間咧，即係可能好反直覺咧，香港人嚟講，因為大家係寸金尺土咧，你會將嗰個重點擺喺嗰笪地方，你覺得呢個地方咧係最珍貴嘅。但係其實呢個地方係需要人去 maintenance 佢，去睇住佢啊。如果冇人理嘅一個，尤其喺市中心一個冇人理嘅地方咧，就會好似我啱先講嘅咁樣，就會變成一個狗嘅廁所啦，即係或者係治安差嘅地方，或者係啦。咁你需要視線啊。咁啊 James Jacob 係有講過，係視線有，即係佢覺得最有用啊，最高級嘅視線咧，唔應該講高級，因為點講，即係最可以幫手maintain到一個公共空間嘅視線咧，就係居民啊，一個持份者啊，即係呢個地方係我嘅咁樣，咁你就好着緊望住佢。同埋就係嗰啲鋪頭，佢就講佢好着重一樣嘢，就係街鋪啊，即係喺一個臨街嘅地方咧，就應該有唔同嘅鋪，因為個鋪頭又係佢噶嘛，即係佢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持份者啊。呢個周圍呢個社區嘅治安啊，同埋個人嘅 behaviour 啊，咁嗰個嗰個鋪頭嘅人嘅職員同埋嗰個老闆咧，佢就會覺得呢個就係我嘅地方，我有責任去 maintain 佢。咁佢嘅視線，佢嘅嚟自佢哋嘅視線咧，就係最有效可以 maintain 到呢個社區啦。咁就其實呢個佢哋就好似我啱先講，佢喺度賭錢嗰班人，我覺得佢哋都其實佢哋係即係佢哋就係呢個社區嘅持份者啊。係啊，咁如果有人經過有隻狗喺隔離，有一啲冇公德心嘅狗主啊，帶隻狗喺附近屙屎屙尿咧，佢哋會出聲咯，即係啦，即係佢哋係一個好優質嘅視線啊。好，咁就咁但係視線就唔一定係一個居民嘅，咁就仲可以嘅視線咧，就係可能係嚟自官方嘅。咁就前嗰排我就係啦，喺網上面都有見到有人係投訴啊，就話咧而家政府新起嗰啲公園啊，嗰啲遊樂設施啊，係唔係都擺個保安喺度睇住啊？咁就有啲人就覺得即係唔應該有一個好官方嘅目光喺度喺度規管啊！即係喺公園玩啫喎，你都要俾人監視住，同埋要有人喺度維持秩序啊咁樣。係啊，咁但係就呢個都係視線嘅一種啊。如果你嘅如果就居民嘅視線發揮唔到作用咧，咁你就要揾呢個官方嘅視線啦，政府嘅視線啦。但係政府真係好中意乜都管嘅，咁呢個係個問題。咁但係佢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嚟自政府嘅官方嘅視線咧。咁佢係要維護官方嘅利益啊，而唔係居民嘅利益嘅。所以喺度佢做個決定嘅時候，佢就係諗要點樣去維持嗰啲設施啊，而唔係點樣去令大家玩得更加開心。當然佢都會喺度有好混亂嘅時候，咁佢就
喺度維持秩序啦，一個官方嘅人員喺度維持秩序就比一個普通嘅人就更加有效啦。即係當然佢都係有佢嘅優點嘅。咁因為仲有，但係可以係更加，即係視線呢樣嘢咧係可以 dehuman 咗，即係可以唔需要人呢個 element 嘅，就係CCTV 啦。咁又去翻呢個好舊嘅新聞查翻出嚟講，就係有一期政府就話要喺嗰啲大廈嘅後巷啊，咩叫後巷咧？就如果你睇翻個地圖咧就知道嘅。咁有啲路咧就係比如呢個啦，咁有啲路咧就係大路嚟嘅，就係人行嘅路同埋有車嘅路，係。但係如果大廈同大廈中間嗰條路咧，其實係suppose 係冇人經過，同埋冇車會經過。咁呢個就係後巷啦，即係就係一個就係冇人呢個 element。咁就喺2019年之後咧，其實政府咧係好大規模裝咗好多 CCTV 喺啲後巷嗰度嘅。咁就當其時就話係為咗滅鼠啊，因為好多老鼠，就話裝 CCTV 可以幫即係可以 locate 到啲老鼠喺邊度，就可以幫忙滅鼠啦，就係咁講，係啦。咁個 CCTV 個問題喺邊度咧？即係佢就係本身你一個官方嘅本身保安啊，一個官方嘅視線咧，就已經唔係最重視居民嘅 interest 啦。跟住 CCTV 係更加咯，即係就算係有事發生咗，你係冇權去查看嗰個 CCTV 嘅。就即使你有權去查看嗰個 CCTV，都唔係你可以決定到你喺個 CCTV 見到嘅嘢係代表一個乜嘢嘅事實啊。咁就嚟到最後啦，但係最後呢 part 都好長我諗係咁，就係喺呢個迪爾建築嘅附近啊，即係都係我細個會流連嘅地方。咁其實就大概喺2-3條街之外咧，其實都有一個位咧，就係天橋底，但係佢係冇被驅逐㗎。咁就細個嘅時候咧，佢係喺天橋底，不過佢嗰個係高嗰啲高架嘅天橋啊，即係行車咁樣。就下邊咧就係有一個位咧，就係有一個 homeless 喺嗰度長期喺度住嘅，有個流浪漢就喺嗰度瞓嘅。佢就有晒家當咁，即係首先就係喺個天橋底啦。首先就係有一個鐵架嘅一個膠網嘅嗰隻牀啊，跟住床嘅後邊咧係有一排櫃啊，跟住佢嘅櫃即係黐住嗰個柱嗰個位咧，仲有一個狗屋啊，因為呢個流浪漢係養咗隻狗啊。係呢個流浪漢係養咗隻狗嘅，咁就嗰隻狗係一路綁住嘅。咁我仲記得咧，有一次就落雨，跟住流浪漢就行開咗，但係佢家當全部喺度嘅，即係其實啲街坊都知道嘅，即係呢個係佢嘅地方嚟咁樣。跟住佢隻狗唔知做咩事，係咁喺度叫，即係啲街坊叫做咩事啊？隻狗平時佢唔會咁樣。跟住我仲好膽粗粗走過去望下，你係咪冇飯食啊？你係咪俾人遺棄咗啊？咁樣，但係佢勁惡啦，嗰隻狗，即係佢綁住，但係佢勁惡，好似I don't need help 咁樣，你唔好過嚟啊！咁樣喺度鬧我，係啊，我仲有啲咁嘅記憶，就係一路都冇俾人驅逐㗎，佢喺嗰度就係佢啲家當喺度住咗好耐㗎。係啊，我就想講，其實都係有咁嘅例子嘅，所以我就唔係好明點解會有啲地方就會需要驅逐，但係有啲地方就唔需要。其實都係隔2-3條街，同埋其實嗰流浪漢嗰個位咧係多人好多嘅，即係如果要有人投訴嘅話咧，都應該係會投訴流浪漢先啦。我覺得係啦。好，咁就講下而家佢哋變成咩樣啦。咁就係呢個就係之前嗰個石屎等嗰個位咯，啱先 show 過。咁就佢而家就變咗個咁樣嘅地方，但係後面係狗廁所嚟嘅，係啊，嗱有條片啊。頭先本身有個人喺度，我喺度兜咗2圈，佢喺度望咗一陣間，跟住之後我拍嘢就行開咗。佢真係變咗一個狗廁所，佢嘅定位就真係一個狗廁所。咁就同埋呢個天橋啊，加咗一個barrier free access 啊，即係其實即係加咗個 lift 啊。其實呢樣嘢唔係好耐之前啦，因為我就啱啱畢業嗰期，就係十零年前，
係10幾年前啦，不過都幾耐。香港就好大規模喺度做緊呢樣嘢。一個就係very free access，就係喺嗰啲行樓梯級嘅地方會加多個斜路俾佢，俾輪椅行啊，同埋會加扶手啊。呢個其實好重要嘅，因為人口老化咧，即係唔係即係樓梯其實唔係一個個個都行得到嘅嘢，即係唔係話有輪椅啊，唔係話一定係俾輪椅行，即係淨係唔想行樓梯嘅人都好多啊，行唔到或者會膝頭痛嘅人，咁又起咗好多呢啲。第二個就係 lift 啊，因為呢個 lift 就係即係都係 barrier free access 嘅一環啊。但係呢個係好貴嘅嘢嚟，同埋就係因為係同埋政府係規定佢一定係要有冷氣嘅，即係喺呢個好炎熱嘅香港夏天咧，咁就呢個 lift 入邊嗰啲冷氣真係可以救下人啊！即係行到中間唞唞。咁但係第二個咧就係流浪漢嗰個地方咧，就變咗做，因為我唔記得係犀利邊個位，就變咗做好似係一個停車嘅位啊！而家變咗。同埋咧，其實又可以變花圃嘅，你就係即係你唔一定要用咗嗰個位嚟做啲乜嘢，你可能就係種花。呢個係一個綠化同埋係呢個就係一個綠化，係可以係咁樣嘅，即係我就係咁講。咁最後就係仲有呢個地方，就係喺東岸板道嘅其中一個入口嚟嘅。就我啱前嗰排同我朋友經過嘅時候，跟住我朋友話，即係我一路就覺得佢即係佢唔係因為東岸板道而起嘅，一路都有呢個地方，就因為東岸板道通咗，佢就打通咗東岸板道，咁就變成咗一個更加多人行嘅地方。因為本身係啦，真係冇乜人行嘅地方。跟住我同我朋友經過嘅時候，咁我心入邊一路都覺得呢個係一個有敵意嘅建築嚟。但我朋友就話佢覺得佢好似有個 artwork，好似一個藝術品，係有啲 message 喺後邊，所以就係啊，其實係可以有唔同嘅解讀，但係唔會改變嘅事。佢就算佢係一件藝術品，佢都係唔俾你接，即係佢都係驅逐咗人嘅，係啊，咁樣啦。好啦，咁呢段片就拍到咁長，好似講好多嘢咁，咁就係啦，都係咁啦。呢個就係我聯絡方式啦，同埋嗰啲 PayMe code 嗰啲咁嘅嘢，咁就係啦，咁就下次再見啦，拜拜。